好啦，眨下眼就到咗日輝之家啦。咁今日嚟到呢個太子苑啊，招拉太子苑嘅日輝之家，就送上60份嘅呢個海南雞飯。阿 Carol 全力贊助 B 佬感恩飯堂第33輯噶啦。咁當然咧，我可以做咁多咁有意義嘅慈善咧，全因為一個人。多謝晒 Datuk Seri Warren Yew， 多謝晒你一路嚟贊助咁多嘅呢一個送餐嘅活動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嗱嗱聲要落去同院長打個招呼先。負責人唔係叫院長，負責人叫阿優，女仔嚟嘅，唔知女人定女仔。OK， 嗱嗱聲落車先。好啦，而家將咗呢個60份嘅呢個海南雞飯咧，就搬咗去日輝之家嘅中央廚房。喺呢度咧，要介紹一位靚女俾大家識啊！呢位靚女就係我哋日輝之家嘅負責人啊！嚟啊，靚女嚟 ，Hello，先介紹下你自己係點稱呼啊？Miss Yew。Miss Yew，多謝晒，多謝晒。咁咧呢一次咧就都要多謝我哋一路支持我呢個咁有意義嘅活動咧，就係我哋嘅 Datuk Seri Warren。咁我哋 Mr. Yew 講兩句，多謝晒我哋嘅Datuk。係Datuk Warren，多謝晒你嘅熱心捐助。我哋嘅細佬哥好幸福啊，因為有你嘅呢個資助，佢哋今日有海南雞飯食，多謝晒。再次多謝晒阿 Carol 全力贊助 B 佬感恩飯堂，同埋多謝晒我哋嘅Datuk Seri Warren， 你咁熱心去幫助每一家嘅呢個兒童之家，多謝晒。係啦喂，而家我身在巴生啊，冇錯，而家喺巴生啊，咁啊今日咧就會去到巴生呢一間嗰個 Rumah Kids。咁咧就呢間嘅孤兒院就特別啲，就係全部都係印度同胞嚟嘅，所以咧我哋做慈善咧係不分種族、不分膚色顏色，所以今日咧將呢30份嘅海南雞飯咧就交俾我哋呢班印度小朋友啦，希望佢哋喜歡食我嘅 B 佬海南雞飯 ，Let's go！Hi, ladies. Thank you, Carol. Thank you, Carol and Datuk Seri Warren. Thank you very much. Yay. OK， 就啱啱送完咗呢個30份嘅海南雞飯，去到呢一個 Rumah Kids， 係啦，喺呢個巴生嘅，冇錯啦，我而家就喺巴生啦。好咧，首先要多謝阿 Carol 啦，全力贊助我 B 佬感恩飯堂，以及特別多謝晒我哋嘅Datuk Seri Warren。咁咧就咁其實咧Datuk Seri Warren 咧就無論係華人啦、印度人啦、馬拉人啦，佢都係一會報效俾啲兒童院嘅。所以咧在座每一位朋友，我哋幫助人不分種族、不分膚色顏色，我哋幫得就幫。多謝晒Datuk Warren， 你咁熱心去幫助每一間兒童院，報效一啲唔同嘅美食俾所有嘅兒童院。多謝晒，好啊，非常之有意義啊！咁咧，剛才咧大家都睇到我就同嗰班印度小朋友咧就玩得好開心嘅。其實咧佢哋咧就好彩，我今日嘅英文咧就佢哋仲聽得明。好啦，唔講咁多，咁我哋聽日再繼續實行呢一個咁有意義嘅呢個行程。多謝晒，See you 下一個影片啦，拜拜。